at on air， 感动在大气中，我的最爱全理电台。嗰日啊，黃叔啊，又話喺銅鑼灣嗰度買條魚俾我食，嗰一夜衝咗去屯門踢波啦。之後西灣河個 Auntie 又話咩我未交租，之後去到太古城啦，佢又唔俾水我飲喎。之後我一嬲起上嚟，即刻去咗維園個遊泳池。香港一九九九。喂喂喂，大家好，欢迎大家收听《绿野先锋》的节目《香港一九九九》。系啦，咁啊，我介绍下自己先啦。咁啊，我系轻鸡，我系的神，我系 Koey。咁啊，我哋今日系咪少咗位朋友咧？系啊，我哋嘅 Bella 不在。咁点解咧？因为咧，佢就参与紧绝食嘅行动啦。咁啊，想争取多啲时间，所以就今日唔会喺度陪我哋噶啦。不过咧，我哋都好挂住佢。是啊，大家可唔可以喺嗰个 chat room 嗰度俾少少爱佢啊？佢我相信佢会睇得到噶，可唔可以打啲心心出嚟？咩色都会好噶，你中意红色又得，我见到好多紫色心心。其实你可以多啲喺嗰个 chat room 嗰度留言咧，咁我哋就可以多啲回答你嘅。互动互动，系啊，互动，好似 Enchant 头先话我哋好好，系咪真系噶 ？Enchant， 喂，点啊？最近完 Sam 咯，你有咩搞？温书咯，点解咁忙咧？好似。我未点睇过啲书本，我都未睇。但系通常呢啲人就系最睇书嘅啲人，冇揭穿真相应该。佢而家佢有冇翻屋企？即系你有啊，今日即系你而家翻咗屋企，你唔住，你唔喺嗰度住嚟噶，即系你完成咗你翻屋企。我谂住系咯，但系谂紧定系会喺 hall 好啲咯。喺 hall 都，如果你 roommate 唔喺度，咪温到书咯。我 roommate 喺度噶，但系其实你喺边度温唔到书噶。即系佢唔系啦，我好乖噶，我梗系温啦，点会唔温啫？傻你都。睇啲观众有冇开始温习？冇。Roommate， can you see me？ 我见到我 roommate Angus Chow， 冇错，好大爱啊，俾咗两个紫色心心。我唔知啲人病嗰样点，全部冇红色心心嘅，紫色咁嘅心。佢系色盲，可能系。色盲啊！假错咗。观众嬲嘅，观众会打粗口嘅。啊系，咁啊转凉啦呢排就。冻到死。系，听众都要着多啲衫啊！唔知依家几多度？照顾好自己身体。报天气嗰啲声，报天气我睇翻，出面温度系十一度，你哋可能啲地方唔同嘅温度。鬼啊！咁低十一度嚟噶，应该冇。我而家喺录音室入边都着得好厚衫。咦，我见啲人打粗口咯，真系好衰啊！打粗口两个字啊，好衰。注意打粗口。我最近学咗句南亚裔话，唔系尼泊尔话。系。系啊，差嘅尼泊尔话系假啲。咩假啲嘅你都？假啲。我觉得呢度嗰个今日个天气好假啲嘅。咩叫今日个天气好差？唔系嗰个差。哦，边个差？得嘢食嗰个差。我嗰个差，即系嗰个食具、餐具，你讲清楚啲啊嘛。唔系形容词个差，系。即系我一样用假啲食饭。系。你用假啲，咁你会有啲咁嘅机会？因为我去教咗个尼泊尔妈妈讲中文。你好得闲咩？唔系，我纯粹问你。你咁讲系咩意思？即系我都觉得不太好。吓，唔系咁，佢有需要嘛？吓系。佢因为佢小朋友系有啲病啦，跟住佢冇得出街学中文啦，所以我就要去佢屋企教佢咯。你做圣堂？我做义工。我哋系做义工，系我嘅职业系义工。系咩咁好嘅？你特登去报定点样？吓，唔系，其实系因为我家姐系做呢啲嘢，跟住我就帮佢。我即系家姐社工嚟。系啊系啊。哦。做一下问诗诗。喂，非常好。唔系诗诗讲俾啲观众听，啲观众都中意听。乐意分享。几好，善良 Koey 有人赞你，我见到。我觉得我完全系为自己加分。其实不断国际亲善大使。哦，好啦，咁啊好啦，不如我哋去到下一个环节啦。下一个环节讲咩啊？我哋香港咧九九九一开波，我哋大家观听众记唔记得？系每当变幻时，你做足，我数十声，你要匿埋噶，你快啲走，学唔好学，冇义务自解，唔好啊，走啊！每当变幻时。便知时光去，
咁啊，嚟到我哋嘅每当变幻时嘅环节啦。咁我哋今日都系讲翻之前嗰啲，即系啲细个嘢啦。咁啊，上集咧，我同 Bella 就分享咗啦。咁今集就到轻鸡同埋 Koi 分享。咁我哋呢个就今次我哋嗰个就比较广个题目。咁啊，纯粹系讲下细个嘅嘢，冇话定啲咩。咁观众们若果系想讲下细个嘅趣事啊，乜嘢好样衰啊，咩细个嗰阵时濑嘅事、最恶嘅事、曳嘢啊。嗰啲嘢都可以講嘅，咁啊，咁喺你未諗到之前咧，不如我自己分享一下先啦，不如 Koi 分享一下先啦。我想分享咧係有樣嘢而家好似冇咗嘅，就係、喺麥當勞入邊咧。我記得我細個咧，屋企樓下嗰個麥當勞咧有部嗰啲拱形嗰啲點唱機，即係入邊咧都會望到一個唱片喺度轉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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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你得自己揀咯。突然間好似冇咗，因為我見好多間麥當勞都冇啦。點解會有嘅麥當勞？我都唔知喎。佢嗰陣冇嘅，佢就係靠嗰部機部咯，即係佢冇而家佢係咁樣 loop。咩碟嚟？使俾錢嘅？好似要俾噶。但係你有玩過先？冇。我知道我嗰個機我冇玩過咯。但係佢樣好古典嘅喎。大碟啊嘛，10蚊一次咯。有冇點過？冇。但係如果點嗰啲人唔中意，可唔可以停？即係可唔可以 ？Sorry， 我好憎呢首歌。你喺麥當勞大嗌邊個點啊？咁樣。邊個點？有人問你幾歲喎 ？How old are you？ 有人問我。回應下喎。7.5歲好似系，系喎，你应该同佢同年代嘅，冇理由佢冇见过，乜大家冇见过嗰个点唱机，我都见过啊，麦当劳。做咩扮后生大个？系咯，有嘅喎，我哋都见过嘅。我好中意睇住佢喺度转，跟住我成日想拎佢啲嘢出嚟。咁你有病就唔好啦。最近怪怪地嘅，大家知唔知？咁不如试下到我讲啊，有啲咩细个嗰阵时嘅有趣嘢咧？我啊，细个嗰阵时咧就觉得咧，即系呢个相信大家都好认同啦。讲啲普通啲嘅先啦，咁就系呢、這个。吞咗啲香口膠咧係會死嘅，我唔知道大家覺唔覺，因為呢個係咧，真係會死咩？阿媽會咁同我講嘅，即係同佢講香口膠就唔食得啦，香口膠就唔食得嘅喎，咁咧香口膠咧吞落肚咧，咁就會黐住你嘅呢個十二指腸、大腸、小腸咁啊綁住打曬裂咁樣嘅，我唔夠膽食嘅，即係後來唔小心有陣時咧，總係會有機會吞咗落肚。但好似會黐住嗰個喉嚨喎，總係覺得食到有啲唔舒服會。我會係咁灌水落去咯，因為我都驚佢黐住啲腸啊嘛。但係咪真係會咧？其實應該唔會啊。但係個喉嚨會唔舒服，有冇吞過？唔會用。誒，我吞過，我第一次吞香口膠個經歷仲好深刻。係點啊？做咩？有陰影啊？因為我嗰時我喊啊，直情呢個，我因為我真係俾阿媽嚇親啊！食唉，我以為。哎呀妈照顾不到你啊！我啊窒息啊！我总之听你讲不吃香口胶啦，嗰阵时谂你系中意食嘅嗰阵时，中意食噶，但系嗰阵时系就系讲讲下嘢唔想吞，晴天霹雳嗰阵时觉得我就痛哭咯，即刻应该。但系我知道有啲人系中意食奇怪嘢，因为听啲小学嗰啲总系听过人啲人中意食纸巾啊、擦纸胶碎嗰啲人食噶嘛。我食纸咯，你食纸，我食纸噶。咩字有冇话再做纸定系咩？有阵时我睇下心情，有阵时我觉得 A4 字好味啲嘅。咩牌子有冇话边只特别鲜？方便单号有咸味 ，A4 单号字。唔系，但系最紧要有一样嘢好紧要，一定系啱啱影印完嗰啲，因为热辣辣咁样乱食啊，因为有三文加麻酱好又好食，真心。但系有厚度同薄，有厚纸同薄纸粉。有人话咩食米咩 rice paper 读英文咩食米纸啊？咩叫米纸？唔识知啊？问可唔可以详细打中文？大家如果想清楚啲，可以打中文。因为细个嗰阵时咧，又见到小学啲人咧，好中意食咩啊？食茄汁噶嘛，成包吞噶嘛啲人。跌落去，跌落个嘴，好啊！埋咗之后，打一个窿之后，挤入去个口。我肯定啲观众有啲系中意食茄汁嗰啲，即刻唔敢讲嘢咯。应该有啲嘅，我相信极核突嘅，我真系觉得佢含住嗰个包装咧。即是就是咁啜嗰个茄汁咧，你小学冇？呢件事会有啲变态，点知画面嘅时候？但系佢哋仲会话：诶，你食完薯条唔要嗰啲俾我啦，咁样白兔。哇 ，Sophie 话呢个系呢个呢个，其实我成我有准备嘅，呢个我自己有谂过嘅，就系嗰个白兔糖嘅衣，嗰个衣咧就其实大家都细个都系啲半信半疑，阿妈会同你讲食得噶嘛。但系细个你唔知，即系你阿妈成日同你讲，喂食得个包装，即系你就吞埋嗰张出边嗰张蓝蓝。点解会吞埋蓝？你鬼知佢用嗰个包装食得？你点知原来张纸入边咁古惑，入边仲有张纸系咪？咁咪成嗰个衣咧，其实应该系食得嘅，好似系糖纸嚟嘅。但系冇咩味噶。
但你冇嗰张纸就完全唔系百度党，百度党，百度党。我突然间谂起咧，佢有个型号，你咩麦当劳茄汁？哦，我听好似有咩甜酸度。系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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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甜同嗰个酸度咧，细个好中意每次攞嗰个茄汁咧，话咩 A 十，唔知咩十，即系有唔同嘅酸度，即系有啲会特别。咁你有冇真系试过系真系噶？咁我又冇咁唔知臭，突然间系咁攞嗰啲茄汁嚟咩嘅？喂，到你分享下，到你分享下啲咩细个嗰啲？细个嘅嘢，我有细个件好老嘅事咯。点样？嗰阵沙士咧过关咪要签嗰张健康申报纸啊。跟住我细个签名，唔知签咩啦。跟住我家姐就教我签只龟落去咯。得，即系你真系以为签只龟。跟住我真系撩咗只龟俾佢。冇嘢噶，有咩？跟住个海关职员望住我咯。佢未见你又未见过龟啊？咩望咩啊？我未龟。我俾人笑到而家咯。都冇咯，都唔系好老嘅。好差喎，撩只龟，好碎料啊！我咗只好仔细嘅龟啊，即系有埋眼啊，跟住有晒格仔纹咁。你而家仲有冇用呢个签名？慢都签得慢啲。有啊，无签咯，无签名。无，你做啲咁嘅嘢嘅？sorry， 我听当我冇听，听唔到。做咩事啊？教坏我哋啲听众。我讲咗啲。迪神有冇啲有啲咩细个？细个罗嘢咯，我都想分享罗嘢。罗嘢分享。我细个咧最罗一件事就系细个咧就冇呢个钱嘅一啲睇法。咁啊，我又见到学校咧一包紫菜咧就5毫子，我以为全世界嘅紫菜都系5毫子。结果咧，我去另外一间小食铺嗰度攞咗人哋一包紫菜，就跑低5毫子，跟住就跑咗去，跟住我系咁跑啦，搵系咁我搵喎。你冇心虚跑咩啫？系五毫啫，我唔系。咁你细个中意跑？我以为其实全世界嘅都5毫子啊！嗰阵时，我以为得5毫子啊，得天下嗰阵时。跟住我发觉有人跑嚟追我，咁我咪跑咯。即是你是只要玩在警察面前跑步，看他会不会捉你那些人。那最后怎么收货？那么结果给多5毫子。没有啊，结果他是追不到你。追我不到，我跑得很快。长跑长跑。梁迪生真的跑得很快。那我刚才看到一些留言说一号的茄汁是最好吃的。那我真的不知道，下次可以大家试一下拿一号。是不是最酸还是最甜一号？我真的不知道。看有没有人回应我们那个撞什么先。唉，既然没有了。冇人理我哋嗰啲，冇人理我哋。落下 part 咯。咁我哋去下一个环节咯，好唔好？我哋去下一个环节好唔好啊？好啊，好啊，收到噶。铜锣湾啊，最正梗系食嘢啦，旺角最多人啦，最多靓女，九龙塘最咩嘅梗系迪生啦，荃湾最好食嘅梗系蛋粉啦。团结爱这片土地，大家刻骨铭记。就或起生与死，也是香港之最。好，我哋呢个第二个环节咧，就系香港之最。咁香港之最系咩嚟噶？香港之最，揾最乜乜嘅乜乜咯？最乜乜嘅乜乜啊？即系有啲形容词，最譬如香港嘅最乜乜。OK， 咁你讲下啦。我哋上次讲咗地方，今次讲下其他嘢咯。好，我分享下啦。我最近就睇咗一个报告，你估个报告讲咩？佢话知你完全讲鬼，你冇提示。我都系呢个报告，你估系讲咩？我都系咁意讲下啫。哦，系啦。诶，咁呢个报告咧就系十种依家香港人啊最中意影嘅十种相。大家估下佢哋最中意影十种相系乜嘢？唔使讲，一定有 food porn 咯，因为好中意 hashtag food porn 噶嘛，即系话哇相机食先，相机食先啊，系啊，啲女仔呢个我记得好似系排名唔系好高，大家估唔估第一位系机场嗰啲终点机场嗰啲好叻啊！佢而真系咩嗰时喺边度？即系去哦，即系 boarding 嗰阵时就有嗰个牌，真嘅要系呢个真嘅。我真系觉得自己太聪明了。哇！你去边度？其实讲真，点解去边度要影？话俾人知炫耀一下啊！我离开香港啦，点点点咁样。我去送机都有影知。唔系，通常我影嗰个就唔系我影。通常送到好入啊，嗰次系送咗去嗰个登机嗰个离港嗰度。有冇争啲上埋机？唔小心噶啦，啲空姐系咁捉住我话咩一齐玩，我坐喺度傻，即刻逃跑。我唔得，你都几有理智咩啊？真噶，我同你讲，我冇机票啊，唔玩啦咁样。我免费请你啦，上嚟陪我玩啦，咁啊系嘛？啲空姐你都蛊惑噶啦，系咯？大家有冇试过咁样影呢啲相？我有啊。你系咩心态啊？虚荣心啊？哇！我系去旅行，因为朋友影，跟住我咪一齐影。我都试过影，我通常影嗰啲就唔系我真系去嗰啲。做咩影？即系譬如我去日本咁先算啦。
咁我又會影啲好型嗰啲國家名。我試過一次咧，係中國係嘛？唔知係去日本，跟住我見到隔離有個地方，隔離嗰個展示板寫一個地方叫登巴薩。哦，呢個地方好有型，呢個喺南美洲嘅喎，南美洲智利隔離右少少北緯，係都係區域區域上，就影咗嗰個啦。我係覺得好型呢個地方，我話。去呢啲，我话呢个摆 Instagram 一定系最的，其实喺深圳隔篱嘅，最屘系，其实喺深圳嘅隔篱嗰个名咁样。仲有啲咩系成日影噶？有咩系三位咁数落去？三位系咩？第三位呢、這个我觉得唔系好多人影嘅，我至少我唔系成日见咯。系咪外国呢、這个咩嘅？姊妹同埋伴娘嘅自拍相呢、這个，你结咗婚未啊？首先我不是姊妹亦都不会咁係好似係嘅諗唔係其实係咪姊妹都会自拍㗎啦唔係咁穿西装一定自拍嘅一定要影返几张留念嘅我就好鍾意穿西装嘅咁你哋都会㗎啦你一穿一成装打扮一定係自拍又借啲叫人上去 Instagram 睇嗰啲西装相我冇咁做啊我叫大家帮我揀下呀睇下第二喂第二係咩第二影新手机呢、這个多喎真係一买新手机就影呢、這个难喎、啊，真心，即系你用翻个旧相机影翻新相机，张相又要摆翻上唔知边度。新嘅电话。哦，即系佢其实系应该系嗰张 SIM 卡就未转，应该摆喺旧嗰相机先，啊旧嗰电话先，之后就影个新嘅电话，之后再喺旧嗰电话就摆上 Facebook。哇，呢、這个算高难度，真心，几型我觉得真心。你哋有冇试过啊？影手机，即系譬如你买咗部新的，我影翻旧嗰个系咪有啲病态、啊？咪你练旧啫，可能。哦，系系，呢、這个真系我练旧，系啊，真心我系。好啊，咁第一位头先讲咗啦，就系、是、机场演示板。不如我讲下有啲咩，我觉得最我自己了解唔到啊，你又唔可以话佢系白痴定点样，又唔系话白痴，我唔知。总之我咧就有一日去个商场门口就见到有个牌就写住话咩可以携导盲犬进来，咁佢喺度问我话。喂，咁大佬，咁嗰个盲人带住只嗰个导盲犬又点样望到嗰个牌啊？睇住可以带导盲犬入内咧？咁啊，呢个的确系有少少耐人寻味。但系嗰个设计你谂谂都系，可能系我了解错定点？其实系展现呢个互助精神，即系俾啲有，你互助俾我睇，大佬，俾啲有睇到嘢嘅人睇，咁睇到嘅人咧就可以话俾啲盲嘅人。但是你想想到第二个我想到第二个是给一狗看是给一狗看我给一道盲犬看很直接的大家想想是的听说那些金毛啊拉布拉多那些很聪明不奇真的不奇但要学了中文先但我又想不到其他那些有些什么解释方法这个有些事我之前看一个连锁的这个快餐店他请一个洗碗你估下他是想着我估他是想着写月薪9000元，跟住佢系讲咗时薪9000元，时薪9000元，洗碗时薪，立即冲去，我都冲去时薪。应该好多人排队递货嘛，即刻烟，即刻烟，我要做。我心谂呢个快餐店终于有啲良心，有良心啊，系啊，识得善待自己员工，唔系就系乞求饭钱。咁点啊？大家仲有咩特别嘢想分享？冇啊，讲下啲比较攞嗰啲事情啊。唉，唔好成日讲呢啲嘢啦，我好挂住 Bella， 挂住 Bella， 咁系咪有歌俾 Bella？系咯，系咪有歌俾 Bella？ 不如我哋点首歌俾 Bella， 支持佢。好啊，点咩歌？不如点？听众有冇意见啊？听众即时冇一首歌叫《的神》嘅。咁啊，咁啊，讲咩歌？好有爱嗰啲歌咯。头先你去嘅时候就好需要支持嘅。如果没有你啊，咁不如。如果没有你啦，因为我真系好挂住佢嘅。系咯，我都好挂住 Bella。系啊 ，Bella， 你而家听唔听到我讲嘢啊？Bella 唔知会听。如果没有你就，虽然好似意境唔系咁啱，但系因为太挂住，就唯有拣呢首歌啦。Bella 唔知你听唔听到我哋而家讲嘢，但我哋真系好挂住你。Bella 要小心身体。我真的好想你，现在窗外面又开始下着雨，眼睛干干的，有想哭的心情，不知道你现在到底在哪里。我真的好想你，
的情绪，没适当的表情，最想说的话我该从何说起，你是否也像我一样在想你。如果没有你没有过去，我不会有伤心，但是有如果还是要爱你。反正一切来不及，反正没有了自己，我嘿，我真的好想你，不知道你现在到底在哪里。随住音乐的结束，亦都代表我哋第二集的香港一九九九又去到尾声啦。唉，大家系咪好挂住我哋？唔舍得我哋，系啊。不过唔紧要嘅，又唔紧要。梗系啦，仲有电视嘛，下个声。我哋绿野先锋。你以为任务完结啊？边有咁易啊？下个声仲有电视节目，仲有咩话？呢两个又好似有啲嘢搞嘅。我哋迟啲就系 together to air 咧，系咪？to air 我唔知道啊，你真系跳脱，你名字都改埋，就你同 Bella 系，我同 Bella 就会有呢个周期节目系嘛，唔知边个系客席嘉宾？咁啊，大家密切留意啦，记住报名啦，系咯，报名做客席嘉宾咯。咁仲有今日个礼拜咯，差不多啦，系时候同大家讲拜拜啦，拜拜，拜拜。Bye bye。脚一动就踏前，从前的少年。